你睇下立欣畫咩啦？佢今次畫嘅巴士好靚啊，全部都係佢自己畫嘅喎。立欣啊，你仲肚唔肚餓啊？哇！有埋嗰個前邊嗰個鬼面罩啊，跟住有兩個轆啦，呢個司機上車嗰個門，呢個落車個門，同埋有好多窗門。呢架幾號車嚟㗎？七號車。7號車唔係你架校車嚟㗎？係咪啊？好靚啊，畫得。頭先個大廈咧，我呢個係架車。仲有大廈先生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兩個大廈先生啊？係啊。條魚咁大個肚。好靚啊！仲有嗰啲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都好靚啊！係咯，咁咪舒服啲啊？啲胃藥就係俾佢。